삿포로예요, 삿포로. 오늘 여행으로 왔어요. 지금 밥 먹으러 가려고요. 여기 보세요. 다 눈이야, 눈. 뭐 먹으려고 하는지 아직 못 정했지만 그래도 일단 가보려고요. Watch me walk away, putting myself on display. 我哋坐咗喺一個地道嘅餐廳入邊，都唔係餐廳，一個市場嘅一個位置入邊，等緊我哋就行嚟俾佢煮餸。I'm on my way, on my way. OMW, on my way to you. Good at what I do. OMW, OMW, on my way to you. Good at what I do. I'm OMW.呢個北海道嘅神館嚟參觀咗一陣，差好多雪。呢度就係大家祈禱嘅地方，我就買咗一個符。離開呢一個神社啦，呢個係個神社嘅門口。Hi。今日係我哋第3日嘅北海道之旅。我哋一出到嚟個酒店出邊之後，變咗一個 Frozen 嘅世界嘅行程，就係諗住去小樽啦。而家就係諗住去食咗一個拉麵先至搭車過去。我哋嚟到小樽之後，唔知做咗啲咩，喺度行咗一陣街，食咗啲小吃，然之後又要諗下一個目的地，但係人哋會去嘅目的地，我哋全部都唔想去。唔知落緊雪定係落緊雨？呢個係 morning beer。姜魚丸入邊啲鹹，但係好啖姜嚟嘅。
大就過嘅。好熱，塊面變咗紅色。Fit check。大家好，我而家有個少少樣衰。但係我哋去咗浸溫泉，呢個係日本啲老細們，佢哋係咪神嚟㗎？但係真唔係㗎。好 ，OK， 我哋而家浸完一個溫泉，準備去第二個溫泉。我哋今日去咗4次溫泉，我就係沖涼沖到甩皮。呢個係今日嘅餐牌，我係睇唔明嘅。我哋啱啱由溫泉翻嚟札幌之後，係暴風雪嘅現場。呢個世界係白色㗎，我覺得我就係識慢㗎啦。今日係札幌嘅尾二嗰一日。我哋第一個 girls date， 第一個最望到呢一個景象雪景，我哋嗌咗一個 dessert set， 咗10年嚟第一次喺唔係韓國同埋香港嘅 cafe 入邊打算 chill 一下。係，雖然唔係個樣，呢個係我個樣。我哋嘅五官係平嘅，得個鼻係突出嚟。啱冇。OK， 再見。時隔幾個月之後，終於撐台腳。呢間鋪頭係我媽咪揾出嚟嘅，但係我媽冇食到，我哋幫佢食。係啦，我哋幫佢嚟試驗一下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嚟焗養生㗎。好 Q 咯，唔係佢就得。最靚係紅色同埋。我哋排咗1個鐘頭零30分鐘之後，嚟咗呢一個食巴菲嘅地方。Yes， 我啱啱排隊嘅過程之中，我哋去咗shopping， 去買咗一堆廢物，啲全部好有用。你開心一下，買咗呢個好可愛嘅包包，係好可愛嘅，睇啲大王係其實係。我買咗4個好可愛嘅包包，係一隻好可愛嘅，好 cute 啊！最 cute 嘅你知係乜嘢？佢會變光頭㗎。
中意 cereal 嘅，同佢係唔啱。你買兩隻一樣嘅嘢做乜嘢？好傷心喎而家。你要唔要送一隻俾我？我個人好冇廉恥，佢話冇知。我得到一份小禮物，冚沙呢單，2錢幾錢呢隻嘢？係㗎，仲有隻好誇張啊！呢個成台都係咯。麵包好味，佢咁樣睇住係好脆。點解呢個好似 wasabi？應該 matcha 嚟㗎。其實我哋人點樣諗都好，可能我哋係一個好有想像力嘅人，係咪？我覺得佢哋沙律，我覺得呢一個好似孫悟空嗰個金剛，我覺得佢哋沙律包呢個知唔知？你講下呢條嘢係沙律包。我哋嘅 date 就係咁樣結束咗。Goodbye，拜拜。